係啊，點解啊？啱啱見到留言有人話咧，因為佢張台布啊，係咯，係啊，係因為我張台冇日本城買10蚊啊嘛，我見到咁平咪買咗先咯。唔緊要，我哋嚟睇第二轉日本城啊嚇！係啊，好啲日本城啊！我頭先開出嚟嘅時候，心諗日本城係，我諗個個都係啊，全部人都係日本城袋啊！應該除咗本城得啫。係咪除咗啊？我記得我有一份唔係日本城嘅，應該邊份啊？有好多日本有一份，你哋邊個冇收日本城袋啊？我想問，阿 U 咩日本城嘅？係啊，我日本城，殿下好似都係日本城，我來自日本，咁即係得幣幣唔係日本城。我唔係冇乜印象，但係我記得好似有2個日本城嘅。唔係，我應該點擺啊？呢一袋，我嘅不深嘅收藏品啊，阿 U 咩？深夜收藏品。救命啊！呢袋點啊？呢呢度係日本扭蛋咧，扭咗勁多。原本諗住扭烏沙基嘅， Oh my 係咁扭唔到啊，跟住係咁扭，係咁扭，咁扭。攞唔到嗰啲就送俾人。我等先，你咁咩？講到好似有垃圾桶咁。垃圾桶，哎呀，救命啊！都係日本城類似啊。你講到好似回收站咁。啊，要咩回收站？究竟有啲乜 Oh 嘢 my 咧？ god！唔係啊，七七，你望下，你咩事啊？你哎呀，抽唔到啊嘛！你3隻我我抽唔到，打麻雀啦！我應該好似仲有一隻噶。唔係你重複款，你3個人，我哋一人1隻都好啊。你有咩可能俾3隻我啊？邊有人送嘢俾人送一次過3隻㗎？哎呀，要買1送2啊嘛，唔好咁啦，你當而家你清貨係咪啊？真心促銷優惠，要回收站冇啦冇啦！係咪好多咧？而家成件事真係有一種回收站嘅感覺。佢哋起咗個名叫貓公回收。都係你哋嘅錯，點會咁嘅？太過分啦！你仲唔係係啊，我非洲人啊嘛，我歐洲我使有咁多咩？其實福袋一直都還好，直到出現重複款。你3隻分開俾啊嘛？你俾晒我。哎，我掉咗好多俾你啊，仲有大把呢個。好新開，哎，除咗吊飾，仲有好多其他嘢噶。一隻趴趴嚟嘅，阿爸我先至3隻，佢呢啲全部舊嘅咯，佢原即係勁初版嘅呢幾隻都。我買得太多了。謝謝烏沙基。要數下幾多隻小樣？不過你買點解會瘋狂買重複我款啊？唔識烏沙基。因為喜歡，即係好似人哋啲銅袋咧。係啊，一直用噶嘛。真係唔係咁咧？你會唔會你抽唔中你想要嘅嘢，跟住然後其他嗰啲俾晒我㗎？嗱，唔同樣嘅，唔同樣啊！你望真啲，我哋而家望下啲表情大冒險，真係唔同樣嘅。OK。同樣係正常，跟住我知道佢有幾多個樣㗎。係呀，我知㗎嘛。唔好再話俾3個專家啊！甚至分唔清楚有咩唔同。嗱，你望真啲啦，條脷我見到。好多隻烏沙，找不同，有咩？你仲用嗰個咪？真係唔同㗎。即係你成 set 俾咗我。誠實豆沙包，食完30秒之內講嘅嘢都會誠誠實實，係90年代新科技嘅產品。冇錯，佢有4隻㗎，冇記錯，仲有一隻我抽唔到，係咁抽唔到嗰隻。嗰隻我最想要，抽嘅。又係嗰啲扭蛋咯。佢有呢啲就係全部扭蛋嚟。你知唔知你啱啱自爆咗？咩啊？咩啊？你抽唔中，你先俾我啦。哎呀，唔係啊，聽我解釋啊！我哋睇下嗰 set 咧有
有邊一隻冇咗？嗰一隻就係咧，邊沒有？即係佢想要嗰嗰隻嚟嘅。救命一啊！ set 4款送咗3款俾你，剩翻剩翻嗰款咪佢自己要啦，因為佢想要。我俾人用咗，有咩咯？唔係咁嘅。赤裸裸的真相。明晒。 sorry 啊，烏沙基捉到啊！捉到啦！救命啊！ 8隻烏沙基，呢個係惡魔嗰隻，呢個應該初版嗰隻吧？其實我唔係好識分啊，不過我俾埋你啦，我知你會收藏。我唔知佢係佢係普通嗰隻定係貴啲嗰隻，我又唔識鑑定啊嘛。依家冇貴噶啦，因為佢再版過咯呢一隻。哦，老係啊細，發現咗啦，睇到晒啦，睇下，唉，友情我，唉，放出嚟哎呀唉，呢啲我。死啦，已經心結咗。到然後保鮮保鮮袋係啊，保鮮袋啊，就係有一對襪啦，我屋企冇位擺啊，冇嗰啲咩其他啲袋用住先。唔係啊，講錯咗。sorry，唔小心自爆有啲咗。心聲啊！我意思屋企冇乜包裝嘅紙啊，所以用保鮮袋。係係咩？唔係誒，你聽我解釋。冇晒位啦，所以就我買埋呢一堆嘢俾你。一切都係誤會嚟嘅。點解？哎呀，你真係點解啊？1張、2張、嗱，最緊你生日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合理，我覺得呢個唔可以話我喎。唔係，我冇講話嗰張嘢有問題，我有3張嘢一樣啦。哎呀，買都買咗啦，送都送咗啦，來都來了。我送3倍嘅生日祝福俾你啊嘛，真係。會有梳包一行嘛？係嘛？最好係誠實面俾呢一包。堆我做乜嘢啊？哎呀，我驚你唔知邊隻打邊隻啊嘛，我咪 send 埋啲扎俾你咯。我扭蛋啲卡啊，係啊，嗰啲扭蛋介紹係邊啲？我扭咗好多啊！我之前基本上我係去到邊度扭到邊度。唔係，個問題係你俾我做你可以當係嗰啲 checklist 咁樣剔翻邊隻有邊隻唔係啊，冇。俾你 check 翻咧，到底佢留咗邊隻啊？係啊，冇啊，你對翻你收到啲咩，跟住之後就知道咧。就知道佢留低咗啲咩係咪？又玩完啦，啊！留咗最正喺度添。最終嚟嘅呢個收起咁樣仲啊！慘喎成件事。佢可以對到我去邊隻笑死。係就係呢隻啊，喊樣啊！我勁想要嗰隻喊樣。哦，右邊嗰個。係咯，我咪留低咗呢一個咯。救命！明晒。17係。下一年聖誕唔好揾我。哇！好慘啊！會收站仲唔慘啊？我俾人拒絕咗，今日係平安夜接聖誕節，我俾人拒絕咗，你可以我係 loser。又係嗰啲咧，借住聖誕交換禮物咧，去清屋企嘢嗰啲咧，嗰啲咩回收站啊，嗰啲咩料？隨時去點一點，隨時去買一買，點下買下逛下去日本城，隨時 Sorry 咯。